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，歡迎嚟到 SNG130直播啊！香港甲組聯賽南華主場迎戰深水埗嘅爭三大戰，25號聲音玩3個中堅，5號黃俊，98何直，19號隊長伊藤宏平。中場方面，11號何成淵，17號歐文樂，90號葉禮濤，再加埋12號嘅蕭子朗。前邊3個沿用翻上場噶啦，10號郭庭謙支援住7號啱啱生日嘅優仔邱仲軒，加埋14號黑田綠豆。後備方面，早幾場唔記得帶高普嘅蔡子圖啊後備啦，37號跟林仔都係後備，6號蛙人仔李俊彥，16號温俊，4號李仲，76號胡建日，2號嘅蕭柏林，再加埋22號嘅李俊文。好，咁開波啦！麥天尼，我一嘢斬過嚟，近住靚波嚟噶，亦都頂，哇粒入咗添喎！朱志強，話呢頭一個排雲掌亦就攞唔到，優仔啊射埋嚟散中腳，歐文樂俾我哋中間，郭庭謙自己射啦，俾個彈地波入咗。大家梁星耀一嘢撩過嚟左邊，哎呀葉禮濤攞唔到，但係呢球14號俾佢哋中間，呢個一嘢頂唔到之後出咗界，有冇角球咧？冇。郭庭謙咪大腳算啦，何成淵彈翻過嚟，葉禮濤再想射嘅葉禮濤，俾上嚟優仔，優仔撩過嚟，好嘅何成淵再自己射啊，少，帶過嚟左邊俾奧斯卡拍到，但係呢邊黃俊攞得翻，俾向前邊。蕭子朗啊想射一球啊，咁啊出咗佢豬仔，又係有少少手爭啊，小心啲啊！呢球奶奶地嘢啦，呢球摟低咗，有冇卡啦？俾尾牌先，應該起碼黃牌嘅，係啦，黃牌就唔啦呢球，需要柏倫啊，方柏倫一嘢射埋嚟高出，南華都係110年，優仔帶過嚟俾陳卓光壓住優仔，夾硬俾個地波過嚟啊，全部失晒，但係呢球。你笠自己龍門㗎！一輪混戰何直攞唔攞到咧？俾個中間黃俊啊，龍門嘅，即時同陳卓光開個短嘅配合，開翻過嚟又俾佢郭庭謙度，郭庭謙俾咗呢度歐文樂俾翻郭庭謙，俾翻郭庭謙踩定個波之後撩入嚟想揾優仔，但係俾優仔郭庭謙斬過嚟入邊，真係何直啊，頂到㗎，不過頂咗出界。陳卓光呢有醒嘅。郭庭謙撩到過嚟俾何成淵射啦，俾過嚟大力咗，俾後邊黃俊啊唔靈啦，大腳俾上嚟俾蕭子朗一腳撩過咗一個，蕭子朗自己撩過嚟中間，後邊仲有多個優仔俾到郭庭謙，43分鐘郭庭謙2-1。一路推佢，咪散咗蕭子朗俾翻後邊黑田自己射埋嚟啦，輪流上下，黑田俾佢哋右邊上彎，何成淵都叫攞到，何成淵的過嚟啊，人哋一個後腳，何成淵攞唔到，有冇摟到咧？摟咗啊！郭庭謙再嚟啦，你攞帽子戲法，我唔訪問你都唔得啦，優仔回翻後俾郭庭謙靚少地，陳卓光哇好嘢，郭庭謙都會偷得到，優仔。帶過嚟啊，好嘢未出界啊！郭庭謙俾翻我哋優仔俾過嚟啊，俾晒過嚟射埋嚟啊，遠處咗少少度差。伊頓神何成淵，咁啊時間上就完咗啦，啱好夠鐘。咁啊上半場南華2-1反擊深水埗。咁啊温俊就真係熱身賽咁樣打翻個中堅右中堅位，我哋睇呢個新嘅試陣方式會唔會有用啊？4號劉嘉誠啊，一嘢射埋嚟，哇中楣中柱噶，之前好斬過嚟中間頂到噶，但係第二點冇人之下，呢度加多腳，郭庭謙加唔到，奧斯卡射埋嚟散中人啊，再加多腳嘅陳卓光俾過嚟左邊出咗界。
揾到優仔，優仔再俾黑田，黑田有冇越位咧？攞到冇越位，黑田中間有人射緊入嚟，黑田望住優仔，望住優仔俾我嚟。係啦，咁呢個即係地波話有啲混亂之下未出到入咗，追翻3-2，但係睇唔到邊個入啊？俾到蕭子朗，蕭子朗望上前，黑田撩過咗一個，黑田蕭子朗有空晒噶，左右手邊都有優仔，自己嚟定俾優仔，優仔控定咗，自己射埋嚟中龍門，仲有後邊何成淵，何成淵攞個波，何成淵撩入嚟想射噶，就俾上前，阿欣一路帶入去，一路殺落去，阿欣嚟噶。俾我哋中間豬仔3-3啊！中間有仔嚟噶，一個 set 後俾到黑田，黑田下邊有蕭子朗噶，蕭子朗望住龍門要射入嘅越位啊！梁星耀左腳斬入嚟啊，或者拍出嚟之後奧斯卡攞唔攞到？燒雞可以射噶，射由地波打翻出嚟，一路拍翻低，左搞輪都係燒雞呢度斬翻出嚟，但係後邊有人嘅奧斯卡頂鏟唔到，但係呢頭摟咗，攞過嚟去翻屈人仔度，屈人仔斬嚟中間有冇人啊？冇人，踢咗出界未出界啊？好多腳失咗 handball 啊？先，新解圍之下撻 Q 彈中自己隻手，小柏林嘅。咁呢球就有啲奇怪，你係冇吹，你吹完又咁嘅樣。嚴啟華同陳卓光翻去調咗位，俾我哋遠處，奧斯卡冇噶啦，黑田左路站入嚟，遠處有冇人啊？只有優仔頂到啊，翻翻起佢就俾歐文樂撩過嚟想揾黑田，黑田心口頂過嚟右邊揾到人，但黑田仲有啊，自己吸過嚟，自己射定點啊？散中人啊，冇晒人，後邊呢度威人仔加多腳攞唔到，一路燒雞俾過嚟右邊奧斯卡，失咗少少位之後未出界嘅奧斯卡有冇人逼佢啊？完全冇人逼佢啊！奧斯卡斬過嚟右左路甩晒位之下，控得好差呢球，如果唔係自己要就要晒噶啦。斬過嚟中間有冇人啊 ？keeper 拍到出嚟，仲有多個啊，未完嘅，自己射埋嚟。左邊啊何直要晒，大腳斬過嚟右邊想揾優仔，優仔控落嚟，優仔望一望，俾邊個咧？俾到噶，何成淵俾你中間溫進，自己帶住先，奧斯卡一路帶落去中間，面對住3-4個人圍攻，越早圍命冇越位啊，射埋嚟，雲天樂接晒。何正陽抌入嚟，何直頂唔到啊！蕭子朗夾腳帶翻奧斯卡度，奧斯卡撩入嚟，中間冇晒人，雲天樂要晒，喺 keep 住喺出門之前出咗嚟，黑田要波，雲天樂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嘅，但俾唔俾到佢咧？黑田頂到有啊！李振文俾啲信心，散中人越位啊！邊有越位啊？斯卡，呢個黃俊唔夠快啊，又要射可以射噶啦。俾我哋完全入咗啊！再放啦！心哲俾我哋右路奧斯卡自己射啊！3個歐文樂，大輪俾個直線。2個對2個，有絕對優勢嘅呢邊，自己射定點啊？射中一路右路帶過嚟斬過嚟中間，想揾李俊文，李俊文頂唔到，中間都冇人要啊！俾翻我哋中間陳卓光，陳卓光再俾過嚟冇越位啊，有越喎。黃天華有越。咁呢個時候直接完咗一場深水埗
3-4擊敗南華，波啊輸咗。深水埗喺爭3方面就再領先多，再追近我哋少少啦，佢哋攞唔到第3嘅。CLSS SNG 130。